志恩。禁止喺公眾地方管有另類吸煙產品法例即日起生效。任何人士喺公眾地方，各位控煙酒辦見記者睇下現場情況。喺今日開始，喺呢個2025年控煙法例修訂條例入邊規定嘅喺公眾地方禁止管有另類吸煙產品嘅規定咧，就係正式生效。由今日開始，喺公眾地方管有呢啲指明嘅另類吸煙產品，即係包括電子煙嘅煙彈、煙油、加熱煙嘅煙支同埋草本煙，都係違法嘅。如果管有少量嘅呢啲嘅另類吸煙產品咧，會被處定額罰款3000蚊。如果係管有多嘅數量，即係超過咗5毫升嘅煙油啦、5粒嘅煙彈啦、100支嘅草本煙啦、100支嘅加熱煙嘅話咧，就會最高罰款係港幣5000蚊同埋入獄6個月嘅。咁亦都由今日開始咧，我哋衛生署控煙酒督察咧喺巡查嘅時候，如果喺公眾地方發現有人持有或者吸食電子煙或者加熱煙呢啲另類吸煙產品嘅話咧，係會即時發出定額罰款通知書，係唔會再出警告嘅。咁我哋今日咧就喺金鐘一帶咧第一日嘅實施嘅時候咧，就喺呢度做一啲高調嘅巡查啦，同埋我哋都做一啲宣傳嘅工作。咁我頭先亦都有去到附近做一啲宣傳，同埋去了解一下大家公眾對於個新法例嘅理解咁樣。咁我發現都有好多嘅市民咧都好清楚知道我哋今日實施呢個新嘅法例，同埋都好支持我哋呢啲控煙嘅工作嘅。咁嚟緊，我哋呢2個禮拜咧，喺呢個法例實施嘅初期咧，我哋會繼續加強巡查，同埋喺巡查執法嘅期間咧，我哋都會做一啲宣傳嘅工作。我哋希望透過呢啲嘅工作咧，去加強、繼續去推廣、宣傳我哋呢啲嘅新嘅控煙措施。咁等市民了解多啲，同埋去支持同埋去遵守呢啲法例。我喺呢度都好想趁呢個機會咧，同大家講一講。其實啲電子煙同埋加熱煙都係對於健康有好嚴重嘅危害嘅。佢哋係會同時都會產生一啲有害同埋致癌嘅物質。除咗佢會影響吸食嘅人嘅健康之外，啲二手煙亦都會影響我哋身邊嘅朋友家人嘅健康嘅。另外咧，呢啲產品佢哋嘅設計啦，同埋個推廣手法咧，都係針對年輕人。而喺透過呢啲咁樣嘅手法咧，係容易會令到年輕人咧去使用呢啲產品，從而會對呢個尼古丁成癮，繼而就會成為我哋下一代新嘅吸煙人士。咁另外咧，煙草商亦都經常去嘗試去誤導公眾，就話呢啲產品咧係一啲減害低害處嘅一啲產品。但係事實上喺世界衛生組織已經清楚多次講咗，呢個電子煙、加熱煙呢啲另類吸煙產品咧，並唔係有效嘅一啲減害嘅產品，亦都唔能夠幫助呢個戒煙嘅。咁喺呢個情況底下咧，我哋其實為咗保障年輕人嘅健康啦，我哋喺2022年已經係立咗法，禁止咗電子煙、加熱煙呢啲另類吸煙產品嘅入口、製造、宣傳同埋售賣。而呢個法例咧，亦都實施咗4年嘅時間㗎啦。即係話，而家喺市面上係唔會有一啲合法嘅途徑可以獲得呢啲另類吸煙產品嘅。亦都係換句話講咧，其實我哋今日開始實施嘅禁止喺公眾地方管有另類吸煙產品嘅禁令咧，並唔係話去增加咗市民或者旅客會有一啲額外嘅要求，因為其實呢啲入口同埋售賣咧，喺4年前已經係實施咗㗎啦。我哋呢個措施目的咧係希望進一步完善我哋喺政府對於全面禁止另類吸煙產品呢個政策嘅措施，係進一步守護我哋嘅下一代，唔好令到佢哋成為新一代嘅吸煙者。喺呢度最後我都想呼籲一下啦，如果仲食緊煙或者係食緊呢啲加熱煙、電子煙嘅人士咧，我會建議大家為咗自己嘅健康，為咗你家人朋友嘅健康，就盡快戒煙。政府有好多有效、免費、多元化嘅戒煙服務，而呢戒煙服務除咗可以幫助戒除傳統煙嘅煙癮之外，亦都係可以有效幫助大家去戒除呢啲嘅電子煙加熱煙呢啲尼古丁成癮嘅情況嘅。我哋有一個綜合戒煙熱線1833-183。
由我哋嘅專業護士去接聽，佢可以幫大家解答問題、提供輔導，同埋轉介去合適你哋嘅戒煙服務。呢啲服務亦都包括咗有可以用輔導啦，同埋藥物嘅去戒煙啦，亦都有用中醫針灸嘅方法去幫人戒煙。咁喺度呼籲大家唔好猶豫，如果你趁住今日呢個日子打電話嚟我哋1833去了解多啲。多謝大家。醫生有明報，首先想問今日咧10點幾到而家執法咧，發出咗幾多張告明啦，同埋有幾多人士被沒收咗電子煙啦？另外就想問一問，就係喺個執法過程裏邊，見到其實喺過去1個月咧，見到有好多代購嘅電子煙仍然係出現，可唔可以問少少你哋對於呢啲嘅代購電子煙嘅行為係咪見到暫時個立法個威力有冇影響到？代購電子或者網上禁止電子煙嘅行為咧，同埋喺過去1個月裏邊嗰個戒煙，即係同你哋都有一啲地方俾佢哋收集一啲電子煙啊，嗰度見唔見到有一個上升嘅趨勢？好啊。首先講今日我哋嗰個執法情況啦。咁我哋今日就集中上晝時間，我哋都喺金鐘一帶做一啲宣傳啊，同埋一啲執法嘅工作。咁其實喺今朝我哋截至呢個時候啦，我哋已經發出咗2張嘅定額罰款通知書，就係關於呢個管有喺公眾地方管有另類吸煙產品嘅。咁我哋呢啲嘅宣傳執法工作都會繼續啦嘛。咁另外咧就係話關於嗰個購買方面。咁其實頭先提過啦，喺4年前開始，其實政府已經立法禁止咗售賣入口呢啲嘅另類吸煙產品。咁其實喺呢啲法例生效之後咧，衛生署啦，同埋其他相關執法部門咧，都係一直都係努力去做緊呢個執法工作。我哋都透過呢啲加強巡查啦，一啲網上嘅監測啦，我哋亦都有去加強部門之間嘅情報嘅交流啦，同埋做啲聯合嘅一啲執法嘅行動啦。咁咧就去就住一啲違例嘅個案，我哋都會去做檢控啦。咁就保持住呢個法例嘅阻嚇力。咁其實要控制或者規管呢啲另類吸煙產品咧，除咗係話禁止佢哋去售賣或者執法方面，即係呢一個係管制佢哋嘅供應啦。我哋亦都要係去從呢個需求方面去着手嘅，即係供應同埋需求都要並重。我哋就喺減低需求方面咧，其實喺好多年前都唔係最近啦，即係由4年前再之前開始，我哋已經做咗好多宣傳工作。目的就係希望話俾公眾聽，了解多啲呢啲產品嘅害處，同埋正如頭先我所講，千祈唔好誤導咗，以為係一啲減害嘅一啲產品。透過呢啲嘅措施咧，去減低嗰個需求，減低嗰個喺市面上流通嘅情況。今日會收咗幾多電子煙？其實我哋喺執法過程咧，我哋咧當遇到有呢啲管有呢啲另類吸煙產品嘅時候咧，我哋會叫做檢取啦，或者沒收咗佢嗰個嘅另類嘅煙用嘅物質啦，即係嗰啲電子煙油啊、加熱煙咁樣。咁所以基本上每一個我哋去做執法嘅時候，都會需要檢取同沒收咗佢嘅。For the first questions, in the coming 2 weeks, we will step up our inspections in public places. When our tobacco and alcohol control inspectors find anyone possessing, smoking, or carrying the e-cigarettes and heated tobacco products, we will issue the fixed penalty notice without prior warning. We will review our tactics in the early phase of our inspection. We will conduct more inspection wearing uniform with the purpose to enhance the awareness of the public about the new legislation and do more on the publicity
try to explain the details of the law, so that the public will comply to with. Sorry, what's the second question? For more artists. Okay. Yeah. Okay. The two offenders we issued penalty notice this morning are local Hong Kong residents, and actually in Hong Kong all legislation will have the same. We apply on everyone in Hong Kong equally without discrimination, without any leaving. So for this point, we try to our best in promoting and publicizing the legal requirements so that the public and also the visitors can learn more about this and comply with the law.首先講執法方面啦，正如頭先所講啦，因為法例今日已經實施，咁所以喺今日開始我哋去做巡查嘅時候，如果發現有人係攜帶呢啲嘅另類吸煙產品咧，都會係即時去做票控嘅，咁就唔會話有啲嘅警告啊咁樣嘅。咁我哋嚟緊呢段時間，我哋咧都會去一啲比較人流一啲多嘅地方啦嚇。咁一方面就係人流多嘅地方，可能都會有機會以往可能會多啲人喺嗰度食煙啊，或者多啲人去到可能有啲二手煙啊咁樣。咁同一時間我哋都係希望透過多人嘅地方，我哋都可以做一啲宣傳嘅工作啦。咁另外係旅客方面係嘛？旅客方面咧，就其實近期亦都有好多嘅講法咧，話香港去禁止呢啲另類吸煙產品，會唔會影響咗旅遊業啊、旅客訪港嘅情況？咁我喺呢度都要分享下，其實喺我哋睇下其他外國嘅情況先啦。其實喺我哋鄰近地區泰國、新加坡，其實喺2014年同埋2018年咧開始咧已經禁止咗呢啲另類吸煙產品，禁止咗電子煙同加熱煙。咁但係喺實施咗咁多年嚟咧，我哋睇翻佢哋嘅旅客嗰個數字咧，係冇見到有任何嘅情況，就話呢啲新措施令到佢哋咧嗰個遊客嗰個到訪嘅意欲減低嘅。咁喺香港情況係點樣咧？咁其實首先香港，我相信香港嘅有自己獨特嘅吸引力，去吸引旅客嚟到香港度旅遊啦。同埋我哋都相信旅客唔係為咗要食呢啲電子煙而嚟到香港咁樣嘅。咁亦另一方面就係正如頭先所講啦，我哋喺2022年咧，其實已經係禁止咗呢啲另類吸煙產品嘅入口、製造、宣傳同售賣，即係其實已經係禁止咗呢啲產品。咁喺呢4年，由2022年去到今日咧，我哋睇翻嗰啲嘅旅客訪港數字咧，其實都係不斷上升嘅。咁就正都係引證翻我頭先嘅講法啦，即係我哋就唔會話認為覺得呢啲新措施係會影響到個旅遊。首先講巡查地方啦，我哋其實就會去唔同嘅地方嘅，即係我哋又好難喺呢度透露晒我哋會去邊咁樣，但係我哋會揀一啲人流多啊嚇，譬如好似今日我哋嚟到金鐘呢度，除咗人流多，亦都係一啲商業嘅地區啦，咁亦都係會多，可能會有人會食煙啊咁樣，咁我哋會去一啲呢啲地區去做巡查，咁每日都會有呢啲嘅巡查嘅。咁至於頭先提到話會去其他嘅地方會唔會係有啲樓梯啊咩成？其實喺個法例上面嗰個公眾地方嘅定義係好廣泛嘅。咁基本上咧係只要係嗰個當其時咧公眾有權啦，或者係獲准進入嘅地方咧，都係公眾地方嚟嘅。咁
譬如另一樣咧，就係法例都話，如果喺一啲任何處所嘅共用嘅地方咧，都係一啲公眾地方，譬如講緊大堂啊、樓梯啊、一啲走廊啊，呢啲大廈入邊嘅呢啲嘅共用嘅部分咧，其實都係公眾地方嚟。咁所以就算係喺樓梯嗰度食呢啲或者管有呢啲另類吸煙產品咧，同樣都係違法嘅。我哋如果巡查嘅時候發現嘅時候，都會同人哋執法。想問下執法人員係咪會沒收晒所見到嘅所有管有嘅另類煙，同埋當沒收嘅過程中，如果嗰個人唔做或者有衝突嘅話，點樣處理？咁喺我哋執法嘅時候咧，因為嗱嗰啲電子煙啊、電子煙油咧，係本身已經係即係法例已經禁止管有啦。咁所以喺我哋如果見到有人管有呢啲另類吸煙產品嘅時候，我哋做執法咧，就會將呢啲物品咧，我哋都會檢取同埋會收嘅。咁另一樣就係關於話個煙機方面啦，即係嗰個煙機，因為而家我哋個法例咧係禁止管有嗰啲電子煙油、煙彈、煙支嘅管有。暫時個法例係冇涵蓋到嗰個煙機嘅。咁但係喺我哋執法嘅時候，如果佢係可以拆得開嘅，咁我哋都係會檢取咗嗰啲煙支煙油咁樣啦。但係如果佢係一個一體式嘅機咁樣，即係話拆唔開嘅，咁我哋都會一併去檢取。咁亦都有時我哋都會睇情況啦。如果有需要嘅話，我哋都可能會檢取個機做一個證物，或者做進一步化驗咁樣。喺執法上咧，其實法例咧賦予咗我哋權力咧，去方便我哋進行執法嘅。咁啊，包括咗譬如話我哋嘅控煙酒督察啦，佢可以向呢個違例嘅人士咧檢閱佢哋嘅身份證文件啦，要求佢哋提供嗰個嘅一啲聯絡嘅方法啦。我哋可以做一個檢取證物啦，可以去搜查啦等等嘅。咁而家法例都係喺我哋執行緊呢個職務嘅時候咧，如果嗰個違例者咧唔合作咧，佢可能都會違反咗另外一個嘅法例，喺個控煙入邊法例就係去妨礙我哋去執行嗰個職務。咁呢個法例本身咧，亦都係最高罰款都會去到1萬蚊嘅。咁即係話，其實我哋係有呢個權力去要求佢去合作咁樣樣咯。I'm from Singapore City, so I wanted to ask Hong Kong's smoking rate and vaping rate is already on the lowest in the world. I think less than 1% and the smoking rate 2.5% last year. So why is this new ban needed? And I understand there are also other rules in the pipeline to crack down on smoking, right? Why is Hong Kong cracking down further on smoking? Yeah. Thank you. This is a very good question. Actually, our tobacco control strategies we are adopting a comprehensive, progressive, multi-pronged approach, and that means we have different kinds of tobacco control measures taking place in Hong Kong since 1982. And with all these effective measures in place, our smoking prevalence has gradually decreased from 23.3% in 1992 to 8.5% last year. And even so, even our smoking preference is low. Even our youth smoking preference is even slow, even lower. The new products, say the electronic cigarettes, heated tobacco products, pose a significant risk to the health and also to the tobacco control and public health, because these products are intended to attract the youth usage, and it will cause nicotine dependence and causing them to become a next generation of smokers. So in 4 years ago, the Hong Kong government has already introduced a comprehensive ban on these new products, and hoping that with these effective measures, we can continue our momentum in controlling tobacco, and also to achieve finally our final goal is a complete smoke-free Hong Kong. 誒
第一個問題先啦。咁如果佢喺一個法定嘅禁煙區度食煙咧，包括食呢啲另類吸煙產品咧，其實本身已經違反咗吸煙我哋嗰個嘅控煙嘅法例咧，喺禁煙區度食煙呢一個嘅法例。咁呢一個法例本身嗰個已經係會被處定額罰款3000蚊嘅。咁如果佢同時喺嗰度食緊一個另類吸煙產品啦，即係話佢都係管有緊呢個產品，咁所以係會同時咧係犯咗兩個罪行，就會被罰兩個嘅定額罰款，咁兩個都係分別都係3000蚊嘅定額罰款。咁至於今朝嗰個情況就係其實都係我哋喺呢個金鐘呢一帶嗰度做巡查嘅時候咧，就發現有人即係持有呢啲咁樣嘅另類吸煙產品啦，咁我哋就進行執法，咁大致都順利嘅。朝嗰兩個嘅個案咧，就如果冇記錯咧，就係呢個加熱煙嚟嘅，兩個都係加熱煙嚟嘅。咁就住喺講緊喺對旅客嗰個宣傳有冇加強方面咧，其實我哋都好重視嘅，即係因為所有新嘅法例推出，我哋都會做好多宣傳工作，向公眾啦或者係旅客啦，等佢哋知道呢啲嘅法例啦。咁首先都要講啦，其實喺呢啲嘅禁止另類吸煙產品咧，其實都實施咗4年嘅時間嘅，即係話其實遊客喺4年前到依家，其實都佢哋嚟香港旅遊嘅時候咧，其實佢都本身亦都唔可以帶呢啲產品入境啦，喺香港亦都冇一個合法嘅途徑可以去買到佢啦。咁所以基本上咧，今日實施嘅新措施咧，其實冇話對於遊客有一個施加一啲額外嘅一啲嘅管制啊要求咁樣。咁雖然係咁啦，我哋都當然要盡量用我哋嘅努力啦、方法啦，去令到遊客或者旅客佢哋知道香港有呢啲新嘅措施。咁所以咧，我哋其實由今年年初開始咧，都做咗大量嘅宣傳工作。除咗一啲我哋喺電視上面啊、電台上面去廣播一啲嘅廣告之外，我哋喺公共交通工具啦、地鐵站啦、巴士站，亦都落咗好多嘅廣告去介紹我哋新嘅法例啦。我哋咧亦都就透過傳媒啦，做咗一啲嘅傳媒嘅採訪啊、傳媒嘅簡介啦，直接就向公眾介紹我哋呢啲新法例嘅要求同埋啲執法標準啊等等咁樣。喺過去4個禮拜咧，其實我哋嘅控煙酒督察亦都已經走訪咗18區，就做一啲嘅宣傳工作。我哋亦都得到區議會、區議員嘅支持，同埋我哋都同呢個旅遊業監管局一齊去聯合做呢啲嘅宣傳工作。咁就住喺呢個口岸宣傳方面咧，口岸都係一個好重要嘅宣傳嘅地方啦。所以我哋都同海關咧就做咗好多合作嘅去加強對於遊客嘅宣傳推廣，等佢哋知道有呢啲新嘅措施啦。我哋同呢個旅發局咧，亦都一齊合作咧，就喺佢哋轄下嘅旅客中心咧，就去宣傳呢啲新嘅措施。另外咧，我哋亦都得到咧深圳市衛健委同埋深圳嘅口岸辦嘅支持啦，就喺口岸嘅內地嘅範圍入邊嘅一啲大型嘅電子顯示屏咧，介紹香港嘅新嘅控煙措施。咁所以就希望令到啲遊客咧喺進入香港之前已經有機會了解到呢啲嘅新嘅法例。另外咧，我哋亦都同咗旅遊業監管局就合作，得到佢哋嘅幫助，就向內地同埋香港嘅旅行團、旅行社就做呢啲宣傳，等佢哋都可以幫手向佢哋嘅旅客宣傳呢啲新嘅措施啦。咁另外我哋亦都有透過咧內地常用嘅一啲嘅社交媒體，同埋透過內地嘅媒體幫助，就直接向到去向內地嘅民眾去宣傳我哋今日開始實施嘅新嘅措施。我哋嘅觀察都見到喺內地對於香港呢個
控煙酒辦主任林文聰醫生見記者話：禁止喺公眾地方管有另類吸煙產品法例即日起正式生效，任何人士持有或吸食另類嘅吸煙產品，將被即時票控同埋罰款。今日集中喺金鐘一帶進行宣傳同埋巡查執法工作。目前為止已經發出2宗嘅定額罰款通知書，2宗都係涉及加熱煙。控煙酒辦頭2個星期將繼續巡查，同埋向市民推廣，話市民普遍支持新法例實施。又話呢一次新法例旨在進一步完善2022年禁止入口、製造、宣傳同埋售賣另類吸煙產品嘅法例，更好保護下一代。亦都相信新法例嘅實施唔會影響旅客嘅訪港意欲。同時，佢哋由年初起已經加強向旅客宣傳及推廣，包括聯同唔同嘅部門介紹新措施，俾旅客了解新法例。現場情況先睇到呢度，而家先休息一陣，轉頭返嚟有其他消息。